大家好啊！又翻到嚟機場啦，而家時係夜晚嘅11點啊，好耐冇試過咧咁青春搭凌晨機去玩啦。咁我哋今次會去東京、大阪都去過，東京未去過嘅，應該都冇乜特別㗎啦。上機就瞓覺啦，凌晨嘅。如果唔係，聽日完全冇精力啊！嚟東京再見。好啊，早晨啊，我哋嚟到東京啦，而家時間朝頭早凌晨5點鐘啦，一成幾冇乜點瞓過，所以把聲有啲拆啦，但係唔緊要，青春，我哋取爆今次嘅時候啦。咁啊，而家就會由 Terminal 3羽田空港啊，就搭車去翻日本橋站嗰邊啦，擺低個篋，之後我哋會去第一站行程築地食早餐，一嚟就打大佬啦，咁我哋築地再見。我哋嚟到築地市場啦，今日咧天氣唔係太好啦 ，keep 住落雨浸浸凍咁樣。蒸嚟是一個遠風嘅飯血節，熱辣辣嘅。嗌咗一個佢最出名嘅半熟肉，我哋試下。哇！濃縮蛋世界級。雖然佢用保鮮紙包住個紙腸淋咗啦，但係日本味真係好好食。呢個只係300yen。10零蚊咯，華語咁嘅價錢，但係真係好好食。即係我因為而家同我哋咩，咁我哋食咗呢個飽肚嘅早餐之後，之後我哋再去直式行下築地市場。呢間好多人排隊喎，即係咩嚟嘅咧？牛當啊，不過就冇乜興趣。邊度入去咧？仲有好多小店嘅，我哋入去睇下。大部分都係食魚生啊、當飯嘅鋪頭。入到嚟咧就真係築地市場啦，賣海鮮為主。我哋嚟到行築地市場啦，咁呢度有好多好新鮮嘅魚生啊、海鮮手之類嘅，咁我哋再行下先。第二站我哋嚟到山長玉子燒啊，好似都要排隊喎，不過聽講好快嘅啫。後邊嘅山場咧擺住一條玉子燒啊，加咗價啦，200蚊一條啊！咁啊，我哋兩個人切一條試下兩間唔同嘅，先試下呢間山場。啱啱天整氣好熱，但係真係偏甜咯，都幾甜下。啲人食一條可能有啲呢流。呢度有到室內嘅 food court 入去先。睇下呢個，哇咁大隻扇貝。上到嚟3樓有呢個魚河岸食堂啊 ，food court 入去睇下啦。兩邊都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呢邊有間烏冬店啦，前面有炸物。咁最前面有間 coffee shop 同埋呢間食天婦羅嘅。最尾呢個就係間鋪頭坐低咗，帶住一個蟹嘅拼盤，咁樣就3000yen，有4隻蟹腳1隻蟹片。我哋試一試佢咧，我落去都唔錯。3000yen，我哋揀咗燒嘅，有 shabu shabu 同燒兩邊㗎。真蟹柳啊，雪蟹嘅蟹柳，我哋嚟試下。蟹味好香啊，帶少少嘅蟹味，唔使點啲咩都應該好食啊。3000yen，100蚊左右，4隻蟹嘅隻蟹鉗有個蟹身添，都唔錯。
正間呢，即係生蠔隻，一隻700 yen 嘅，最高去到1000 yen 嘅美食啦，食咩都唔使加3拍嚟啦。未去到好肥，呢隻偏瘦，但係唔係腥嘅，海味好重，唔係佢好新鮮，新鮮到咧係嗰個生蠔嗰邊邊咧仲好爽口彈嘅，20蚊到一隻，我覺得呢隻好值得試，淨係呢個 size 都贏咗啦嘛。好啦，好可惜啊！最尾甜品鯛元宵今日突然公休啊，買唔到。咁我哋嘅築地之旅就到此結束啦。呢個旅行嘅第一站啊，總共食咗4樣嘢啦。第一樣就係膠似嗰個好好食嘅飯團啦，玉子燒、機燒嘅雪蟹同埋最尾食咗個生蠔。4樣嘢冇伏嘅，但係價錢都唔係話特別貴啦，比香港平少少，但係質素好好多。咁我唔係太識食海鮮啦，所以呢輪都冇嗌太多大家都會食嘅拖羅啊、海膽啊呢啲，我就唔係太有興趣。淨係食嗰個生蠔同埋個雪蟹啦，但係都好好食，好鮮甜啊！咁我哋而家先去下一站，我哋會去新宿先食一個天婦羅嘅 lunch， 之後咁會係 shopping 嘅一日。咁我哋 lunch 見。我哋嚟到原宿啊，見到 Mario 對本。好啦，眨下眼我哋嚟到新宿啦。我身後嘅就係 book mark 咗嘅天婦羅店啊。咁啊呢間就老饕推介嘅，都相當抵食㗎，都2000 yen 樓下有天婦羅嘅飯啦，或者天當嘅咁啊。就嚟開門啦，轉頭入去睇下。嗰間休息啊，唯有改食呢間日本朋友推介嘅啦，貴少少咯。本身想食嗰間冇湯嘅，但係試咗呢間日本朋友推介嘅，嗌咗5次定食1850 yen 啫，都抵食2000 yen 有食。坐喺直前嘅天婦羅嚟嘅，咁嚟試下先。佢2個蝦。同一隻嗰個天婦羅唔同喎，都好薄嘅層炸衣，好似木咁樣，完全冇熱氣嘅感覺。啲蝦就冇話特別新鮮油啫咁樣嘅。另外咧都仲有2件蔬菜，分別係茄子同埋南瓜。睇見茄子就知道啦，嚇薄到個炸衣，試下。炸衣真係好輕薄，好輕盈，好 fresh 啊！呢個天婦羅。但係佢嘅第2件蔬菜咧係南瓜，係試下。一樣面衣好薄，好清爽，但係日本人講好甜，好好食呢天婦羅，我未接觸過嘅，好日式最地道面衣，好似好咁樣嘅天婦羅，我都係第一次食。最後啦，我哋呢個午市套餐仲包咗一嚿魚嘅，但係呢嚿唔知係咩魚嚟嘅。反而呢嚿係咁多嚿嘅面衣醬係咯，我哋試下。呢嚿魚係最有驚喜喎，因為佢好滑咯，入邊完全唔關白身嘅魚嚟㗎，可能係啲鯛魚或者係咩我唔知啦。但我未食過魚嘅天婦羅，但係呢嚿真係好滑啊，個熟度好啱，唔好太乾啦條魚，但外邊又好脆。仲有啊，原來仲有一件蔬菜，佢頭先整嗰陣時我都聞到味，呢隻味青椒，試下啦。好熱啊！啱啱就好熱啊，但係冇太多嘅調味，青椒味太重，我覺得咁多特別太重青椒味，因為我本身可能唔好食青椒。跟住就係最後中嘅最後啦 ，Deep Fried Seafood，今日係個蠔餅，我超著手啊呢個。側邊有粉團加
仲有啲紫蘇葉啦、蝦仁啦、蠔啦落去，嗰啲似台灣嘅過嗲奶豐富版。咁當然，但係呢個菜式好輕盈，唔會有負擔，唔覺得好熱氣好上火。呢個都好食。好啦，食飽身後嘅呢間天婦羅啦，好食啊 ！lunch 都幾抵食嘅，2,000 yen都唔使一個人，咁都飽肚嘅。咁第一次喺日本食咁正宗嘅天婦羅，同我喺香港食過嘅認識有啲唔同，超級薄皮，完全唔似食緊炸物。今日嘅主要行程咧就係行街，我而家喺新宿，所以我哋嘅新宿原宿咁行街，我哋行街先。想行，我哋嚟新宿，飛就嚟原宿啦。最尾我哋喺新宿買嗰啲藥啦，同埋買咗 Uniqlo 啊 ，HeatTech 大會而家係。嚟到原宿，新宿嘅地方比較遊客啲咧，俾我嘅感覺就好多藥妝啊嗰啲。原宿呢度咧，感覺就年輕啲，更加啱我行啲。即刻睇有咩好買。入去呢間 Cosmo 睇下，啲人嚟呢間就係睇中呢度有個擺晒邊期最 hit 嘅產品。入到嚟原宿，即刻有翻好多年輕嘅感覺啊！好多古着啊呢度，仲有見到 Supreme 啊！我睇原宿行到半小時，coffee shop 又食下，買咗一個都行幾遠嚟到寶場度，買咗個哇好濃嘅栗子味，滿滿嘅栗子肉，拆到中間先係一個蛋糕。雖然呢個有啲鬼黐味，配一個普通熱嘅茶包茶咁樣坐低唞下咯，行一行。啱啱 break 一 break 食咗個 tea 啊，嚟到女參道。Garden 其實 Google Map 求其揾嘅時候，但係冇嚟到，諗到呢度一個文青嘅 coffee shop 得嚟咧，有啲意思。點解咧？因為佢哋3間鋪頭仔合租咗一個鋪位，咁你可以喺入邊揀3個 menu 嘅嘢啦。咁都係一間舊老宅嚟嘅，改建咗做 cafe 啦，入邊有個庭院咁樣。hit 我哋繼續去 shopping， 下一集我哋去 Free Coast，Let's go。呢度大部分都係啲古着同比較特色嘅衫。路過俾我揾到係自動販賣機粟米湯啊，熱嘅，不過加落去120 yen，都係嗰個熟悉嘅味道。下一站我哋嚟 Free Cones 300 yen 店啊。Free Cones 呢間300蚊店咧，同 Daiso 差唔多啦，但係啲嘢就會精緻少少，同埋唔係賣100 yen，係賣300 yen啊。入邊都係乜嘢都有得買㗎。行完 Free Cones 出平嘢，梗係唔少得去埋Daiso執啲再平啲嘅嘢啦。好啦，我哋行完街啦，新宿、原宿都行完啦，冇咩大收穫啊。除咗一開始喺新宿 Uniqlo 買嗰啲 HeatTech 啦，同埋啲藥妝之外啦，本身諗住嚟呢邊行完 Free Cones 同埋 Daiso 都冇咩特別收穫咯，但係唔緊要啦。咁而家時間差唔多啦，我哋要離開呢個行單勝地，翻去酒店 change 咗。然之後今晚約咗一個中途食飯，但係佢就嚟咗日本去可能地。咁我哋今晚見，佢要帶我哋去食 local 食嘅居酒屋。經過車站，咁啱有啲肚餓，見到呢間咁得意嘅嘢就試下。估唔到呢個大學魚食落去又幾好味喎！好啦，食飽啦，今晚約咗個住喺日本嘅中同啊。食咗鳥貴族，咁本身我都喺 YouTube 有見過呢間嘢嘅，咁啊評價日本人為主嘅居酒屋啦，又串燒食啦，咁3個人食到好飽好飽先5000幾yen使到底，最尾宵夜仲揾到個啡粉嘅生朱古力啊！日本朋友話新出佢都未食過，但係評價唔錯，一齊嚟試下呢個生朱古力啊！真係幾好食喎，夠滑，係大粒咗啲，但係朱古力味可味都好濃嘅，有 voice 嘅背影，但係佢只係300 yen 啫。西餅嘅出品呢個都好推介，
咁今日係咁多啦，聽日會係一日遊啦，去富士山啊，但係聽日好似落雨，咁我哋聽日見。